喂，大家好，又係我 Steven， 又同大家嚟到食自助餐啦。今日咧嚟到就係澳門嘅自助餐。上一條咧影片啦就係介紹上葡京嗰邊嘅自助餐啦，個迴響係極之大嘅。衷心咧真係感激好多新觀眾咧，即係透過自助餐影片咧認識我。咁啊上一次咧介紹自助餐，大家咁高興，另外一間自助餐咧大家都榜上有名啦，就話喂點解唔去試埋嗰間啊？今日咧我哋嚟到咧就係 Grand Hyatt 嘅 Mensa Line。大家如果真係喺澳門食自助餐咧，就必定咧就聽過佢嘅大名啊！澳門食自助餐咧，而家係差唔多兩大雙雄啊！一個咧就係自助餐，咁啊點可以唔介紹埋呢一間咧 Mensa Line 咧？係咪？咁所以咧我都真係好聽取大家嘅意見嘅，亨咧真係走過嚟呢一邊咧，即刻睇下究竟佢個自助餐嘅質素係點。衷心多謝大家咧，即係一路以嚟嘅支持啦！如果你今次係第一次睇我片啦，我都希望咧你可以撳個訂閱掣。我都咧不斷咧係努力啦，揾一啲新嘅餐廳啊，有特色嘅餐廳咧去介紹俾大家嘅，好需要咧大家嘅支持，即係見到好多個 like 嘅，咁我又有動力去發掘一啲咧大家想去嘅一啲自助餐廳咧，有興趣咧可以 follow 埋我 IG 嗰邊。講翻今日啦，成個澳門嚟講咧，佢其實係第一間餐廳咧做一個即製海鮮嘅。我仲記得上一次嚟咧，我係真係哇 walk in 俾我好似中咗六合彩咁啊！真係入到嚟，事隔幾年之後，究竟佢嘅運作係點樣咧？呢餐飯咧完全係自己自費嘅，咁我都講翻個價錢先。咁佢而家個價錢咧就分兩種嘅啫，星期二咧就休息嘅。如果大家逢1、3、4嚟咧，佢嘅價錢咧就799、5、6日嘅就819咁樣，其實相差20蚊左右嘅啫。咁跟住呢個價錢就再加1，因為以前咧疫情前佢係加15%嘅，咁而家佢就係加1啦，因為有少少唔同啦嚇，冇分幾多時段啊，即係一鑊過嘅啫。晚餐時段就6點食到9點嘅啫喎，咁我覺得個時間係短咗啲嘅，大概係真係3個鐘頭。咁啊當然我相信我都唔會即刻趕你走嘅，咁但係咧係 last order 係8.9，咁大家真係要留意啊，特別係因為呢度有現場即製嘅海鮮啊嘛。如果大家要食嘢，一定喺8.9之前咧落咗單去先啦嚇。係啦，咁呢度咧訂位咧都係相當之緊張嘅，咁基本上我都係起碼都可能早1個月幾個禮拜咧先可以訂到位啦喺呢度。咁咧入到嚟咧個場咧呢一個空間咧都幾大嘅，咁都冇乜咩特別㗎啦。一般咧即係5星級酒店自助餐個場啦，咁因為佢樓底係相對比較高少少，雖然咧今晚都係 full house 啦，噪音個聲量還可以接受嘅。今日個位置咧即係坐係比較特別嘅，佢呢個場咧遠比自助餐嗰邊咧係細好多高，即係可以坐嘅台咧唔係咁多嘅啫。咁佢真係爆晒今日，見到佢平時嗰啲房啦，即係可能俾啲10幾人坐啲房咧，全部都開晒咧，就擺啲細台喺度。咁所以我今日咧都即係被安置咗喺呢邊啦。咁咧入門口咧就係一個嘅海鮮區，咁嗰個咧就係即製嘅現場即製海鮮，隔離咧就係好多師傅啦，即係可以講係 open kitchen 嚟嘅。中間咧反而佢就擺咗一個幾大嘅飲品區喺度嘅。嗱，今日佢有幾款飲品都好特別啦。咁佢有一個鮮榨嘅橙汁啦，都有幾款咧特色嘅茶類啦，包括呢個杞子龍眼水啦，仲有一個咧就係我而家飲嘅苦瓜檸檬茶喎呢一隻啦。咁仲有一款咧就係蘋果蜜桃茶。咁呢3款嘢少少好似果茶系列咁啦，好似都幾似樣咧。就係佢有一隻咧港式奶茶。呢隻咧你睇佢嘅色咧都係幾似樣，茶味咧係幾香嘅。飲品方面咧都係足夠㗎啦，其實就唔需要飲一定要飲wine 嘅 selection 啦。佢係真係幾抵玩嘅。佢呢一度咧佢就189蚊咧就已經有呢個紅白酒嘅供應啦。如果你就咁飲啤酒咧就148蚊嘅啫。我自己嘅建議咧，因為時間得3個鐘啦，如果大家真係專注嘢食咧，就可以飲翻佢咁多奶茶嗰啲果茶橙汁咁咧就已經係好足夠㗎啦。仲有一個海鮮嘅 station 咧，佢就係專做一個咧係活龍蝦嘅海鮮嚟嘅。我諗咧，因為佢太熱門、太旺場啦，所以佢而家就分開咗兩邊去做嘅。咁裏邊嗰個咧就係做龍蝦，專做龍蝦嘅啫。五款唔同嘅做法，我應該會同大家講嘅。嗱，再行入啲咧就已經係一啲嘅凍海鮮啦。佢就今日咧係主要得個龍蝦鉗啦，就一個嘅熟蝦啦，可能咧佢其他嘅熟嘅海鮮咧，真係比較主力嘅，咁所以凍海鮮嗰方面佢唔係話落好多嘅心機喺度啦。咁再行入啲咧就見到個沙律區，我覺得嚟食有少 hea 添，都冇乜嘢擺喺度啊，即係一啲菜啊，即係可以撈到嘅沙律。咁啊再過少少咧就係見到佢甜品嘅 section 啦，甜品都幾多選擇嘅。咁而甜品再入咧，佢就有一個日式嘅刺身啊，
有啲簡單嘅天婦羅，感覺咧就係話都絕對都唔係重點嚟嘅。刺身啦、頭盤啦、沙律嗰啲咧，選擇咧同埋個款式咧就比較普通啲。至於熟食方面咧，如果以自助餐嚟講係真係好少喎，即係呢一個咧真係要同大家咧反映翻佢現實嘅情況。我數得出大概係8款左右到。咁啊中式有一個飯伊麵啦、燜牛腩同埋一個蝦球。咁西式咧就係有一個龍蝦包啦，有啲牛尾啊，一個龍蝦湯咁樣。其實真係得10款8款嘅啫。咁跟住咧，我行咗咁大個圈之後咧，唔使講啦，喺3個鐘裏邊咧，都真係如果要食回本咧，一定要啄住佢個熟海鮮嚟食啊！特別係個龍蝦啦，時間真係好有限。咁我咧就直接咧直入佢哋個重點位，就係一個現場即製嘅海鮮啊！我哋一入到嚟咧，就即刻咧搞一搞佢一個嘅龍蝦先啦，因為龍蝦咧，我驚咧佢都即係驚佢都比較多人排隊，排隊嘅情況咧係絕對可以接受嘅，因為我都驚佢多人啦。其實我哋今日就遲咗少少入嚟嘅，大概6點34度先到啦。咁喺龍蝦可能個個咧啱啱喺出面排隊，咁我教大家一個方法咧，就係咧大家行入少少排咗個龍蝦先。個龍蝦條隊係相對短少少啦，就冇咁多人嘅。咁個龍蝦有5款唔同嘅做法啦，一個嘅避風塘啦、蒜蓉蒸啦、芝士焗啦、炭烤同埋一個辣汁，有5款唔同嘅做法，現場即整嘅，全部都就大家可以因應自己嘅喜好啦。咁佢就以半隻嗰個龍蝦做一個單位。咁如果你係2搵嚟啦，咁你可以叫1隻啦。咁難得嚟到呢一度咧，當然啦要拍晒咁多款咧，就係佢現場啊，即係呢個新鮮龍蝦咧，佢係現場即做嘅。咁佢出菜嘅速度咧，即係出啲龍蝦速度咧，都係好快嘅。咁我呢一個係有少少驚喜嘅。我諗即係大家最關心嘅咧，就一定係呢一啲嘅龍蝦啦。不如試下，哇！呢個咧都出晒煙啊，真係。話呢隻蒜蓉咧，其實都好足料，因為咧佢咧擺得幾多嘅啲蒜蓉咧，哇！好重味嗰隻嚟喎，你要 feel 到，即係啱啱拎出嚟咧。哇！你睇出晒煙嘅喎，個肉都幾新鮮嘅，比較細隻啲咯，好似今次見到嗰啲，因為係龍蝦仔嗰啲嚟嘅，仲有啲中間仲有啲粉嫩啦，因為蒸咧蒜蓉蒸你又睇到個肉質係點樣咯。哇！呢隻咧蒜蓉蒸好鮮甜，我真係冇嘢講，呢個係我覺得非常之唔錯。炭烤啦，咁我呢個咧頭先喺出邊見到咧，佢都係有師傅真係一路燒㗎啦，大家都見到係非常之特別嘅喎，牛油果醬龍蝦。即係面頭綠色嗰啲咧，全部都係牛油果嘅，即係打溶咗咧，搽上去嘅喎。咁牛油果本身咧都係油分比較重啲噶嘛，咁所以佢呢一個做法咧係幾醒目嘅，我覺得。因為咧佢又可以保護到個龍蝦表面嘅肉質啦，唔會話太乾啦，而且咧亦都可以增加個油分。咁我覺得佢呢一個咧係有啲計嘅，真係有派味。我覺得呢隻都唔錯喎。佢醬料係調得幾好，因為咧你仍然食到嗰個龍蝦個鮮味喺度喎。呢一隻試埋啦，有炭烤，點會冇芝士焗啊？呢啲咁好似芝士咧就唔會話好流，係輕輕一塊啦，佢都係嗰啲普通嘅芝士擺上去啫，唔會話有啲咩嘅。我見到咧，原來呢度個底咧，佢係有少少嘅汁，即係好似一啲白汁撈咗落去嗰個底嗰度嘅。咁變咗咧就唔會話淨係得個芝士咁寡啦個味。如果以烤焗嘅龍蝦咧，其實佢個時間算係掌握得唔錯嘅，因為呢啲烤嗰啲咧，你啲時間唔啱咧，或者係過長啦，溫度過熱咧就會乾。咁我今日食到呢兩隻咧都算係幾好。仍然食到嗰個嘅龍蝦嗰個嫩咯，同埋不過如果相對嚟講，我中意食嗰個烤嗰隻比較多啲。呢一隻芝士咧，始終都會有少少流。嗱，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呢隻避風塘。呢一款嘅做法咧都冇乜點輸噶啦，個料咧都幾多啊，有啲炸蒜啊、乾辣椒啊，有啲葱花咁樣咧。嗱，你睇到個肉咧，佢都係相當之緊緻嘅，即係個龍蝦嗰個肉咧，表面咧就有少少嘅蒜蓉啊、炸蒜啊，係可以包圍住個龍蝦咁樣嘅，少少咧就炸一炸拖個油咁樣啦。面頭佢係會有少少咁樣輕輕撲個粉咧，跟住就擺落去拖油咁樣。龍蝦咧就一定啦，全部都係嗰隻嚟，大細啊係好統一嘅，即係佢都係新鮮嘅，肉都係爽彈嘅，好緊緻嘅。你見到個肉咧冇話霉啊、鬆散啊嗰個情況，佢都冇嘅，幾好啊！呢隻龍蝦，呢個龍蝦頭有少少高啦，你見係啦，都有啲肉嘅喎，都。好，最後咧就試下嗰個香辣啦。
有少少咧，即係感覺咧好泰式嘅做法呢個香辣。其實咧個料咧，真係佢斬咧係一模一樣噶。佢將隻龍蝦分咗3橛啦，咁啊，一個尾一個頭啦，咁同埋有一個龍蝦鉗咁啊。睇下呢隻顏色幾靚，紅紅地好靚喎，即係香辣啊、酸辣嗰個味道嘅，真係幾辣。咁啊頭先撞到啲觀眾，佢都同我講話有啲辣，但係好味嘅，好惹味嗰隻。整體咧，即係我覺得呢幾款嘅龍蝦，即係我都係做得相當之唔錯。呢一焗啊，或者係呢一個嘅炒啊嗰啲咁咧，最講求咧就係一定要嗰個時間啦。嗰個時間咁佢其實都係掌握得唔錯嘅喎，佢就唔需要曬燈，唔會話擺喺度成盤等人哋乾晒咁樣啦。我5款嚟講，我自己最中意避風塘咁，同埋有少驚喜咧，就係嗰隻嘅香烤，我都幾中意食嘅。湯啦，呢度都大家都知啦。通常咧自助餐有燉湯，我一定飲嘅。佢呢個咧就蟲草花，呢個咧就較為基本啲咯，冇乜話特別嘅食材咁啊。即係燉湯咧，一般你飲翻佢原味道啊嘛。如果你材料靚或者多少少咧，個精華咧就會落翻落去個燉湯嗰度。呢一隻咧味道係偏向比較淡嘅。呢個龍蝦湯咧，其實佢個質地咧都頭先畢出嚟嗰時都幾似樣嘅喎，佢唔會話即係好流啊水汪汪咁啊，顏色亦都係 OK 嘅嚟咧，佢個味道都香嘅。有少少金添，咁我懷疑佢呢度咧，即係一日消耗幾多隻龍蝦，咁呢個龍蝦湯應該對佢嚟講冇難度啦，係嘛？即係你要攞龍蝦殼啊、蝦殼啊、龍蝦頭嗰啲係勁多咧，應該冇乜問題嘅啦。呢個我覺得龍蝦湯幾好飲喎。如果相對咧，即係中湯同西湯，一定揀呢個西湯啦，我覺得。嗱，咁我個 grill station 咧，我見佢都係豬嘅啫，咁我冇見到有 roast beef 啊、牛肉嗰啲，我就今日就唔見有。呢頭先咧師傅切出嚟咧都係幾靚仔嘅，同埋咧佢唔算話乾啊，即係自助餐嚟講呢一個中間咧都已經係好難得㗎啦，仲有啲粉嫩咁啦，少少腍喎，仲有啲彈性咁樣啦，睇嚟都 OK 嘅喎，都仲有少少肉汁咁樣嘅喎，呢啲位咧少少嫩嘅喎，切到咧你唔使咁樣捽嚟捽去嘛，你一刀落就 OK 喎呢個位。豬係食得過，咁綠肥膏咧彈性咁咧幾靚嘅一款粉嘅，咁啊奈何咧佢係得一款嘅選擇 roast beef 啊、牛肉啊、其他羊架啊嗰啲佢都冇喺呢度啊，係幾靚喎，幾彈性添喎，拍得住即係出去餐廳你散嗌嗰啲咯。Encore 咧你見我真係呢一個咧，佢係成隻碟擺入去蒸蒜蓉蒸龍蝦呢個無法抗拒嘅，簡直呢一隻，好似仲呢個第2隻嚟啊，仲靚過第1隻添。呢隻大隻啲添啊嘛，哇！你睇呢個正喎呢個，咁佢嘅質素都真係幾靚，同埋最主要真係佢肉質係靚。我哋試過幾款嘅龍蝦，好味喎。你食2、3隻啦，起碼都2、3隻，我覺得真係可以回到本，啱啱好啊！即係佢爆咧油泡嗰個時間咧啱啱好，嗰個肉咧其實係好挺身嘅，大家可以留意到咧，佢係好脹卜卜，龍蝦係真係新鮮咯，嗰個肉質你見到呢啲。最緊要嘅就係咧，一定要係啄住佢咧，就係出邊咁強嘅海鮮陣容，佢就好似晒冷咁啊！咁成個咧好似啲西貢啲海鮮檔咁，有乜海鮮咧？今日咧就擺晒出嚟俾大家睇到噶啦。咁啊一入到嚟咧就見到咧有咩海鮮咧？今日啊，包括咧就係沙白蜆、花甲、鮑魚、蝦、扇貝。另外個櫃咧就有啲九肚魚啦、黃花魚、黃腳臘、魷魚、白鱔係龍虎斑，咁啊已經係11款海鮮，連埋個龍蝦就12款海鮮一共，全部都係現場即製嘅，都算係誇張，亦都係呢一間餐廳嘅賣點，或者係一啲海鮮控對呢一間嘅自助餐餐廳咧咁中意嘅一個原因啊！呢啲海鮮我問個經理佢都係咧，即間唔中會轉款啦，都係比較時令或者睇下翻到啲咩貨啦，佢都係咧大家排隊啦，咁喺個龍頭嗰度咧就有位職員咧就會幫你問你用乜揀咩海鮮就有咩做法咁樣，咁啊做法咧其實佢都有個牌俾你參考嘅，佢就有清蒸啊、豉汁、蒜蓉啊、薑葱啊、豉椒啊、椒鹽啊、避風塘啊呢啲咁樣白灼。最基本嘅海鮮做法咧，全部都可以喺呢度揾到。咁如果當然你話喂，我都係冇乜頭緒嘅，最好啦。咁你可以問職員咧，喂呢款係最好食係點樣整咧？咁佢都會係俾少少嘅
即係嘅建議你啦咁樣嘅。咁我呢一度咧，其實排隊最緊要等幾耐。嗱，一開波入嚟嗰時，的確係比較多人嘅。咁但係龍尾咧冇想像中咁犀利，或者要等咁耐啦。其實都係10個8個左右到。咁去到大概咧，而家幾點？而家7點零鐘啦，龍尾就開始消散啊。基本上佢哋都係好 efficient 嘅，即係你同佢哋講咧，佢哋都好快手嘅。咁我見廚師咧，當然啦，真係手嘅咧忙個不停啊。咁有3、4個師傅咧，直頭咧，真係你好似睇住一個中式海鮮檔嘅廚房咧，係咁拋鑊，係咁炒啊！我其實都幾中意睇咧，即係師傅係點整，我都即係企咗喺度睇咗一陣。咁我留意到嘅師傅咧，都真係盡量咧，即係客人嗌咁佢先落鑊啊、炒啊、兜啊嗰啲咁樣。因為海鮮其實咧煮嘅時間唔需要太耐，最緊要咧就係講緊嗰個火力啦，同埋嗰個掌握個技巧，反而係更加緊要咯。咁所以個現場佢哋即製海鮮咧，我覺得都勉強都可以嘅，唔需要話等太耐咁啦。佢就嚟咗一啲先，即係有一部分就會嚟先，有一啲咧仲可能會遲少少。咁包括咧，譬如一啲嘅炒啊，或者係椒鹽嗰啲咧，佢就會係比較快手啲搞。如果要蒸嘅，咁啊會耐少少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起碼咧就嗌4、5款同大家試下先，包括咧就係特別啲嘅椒鹽九肚魚，仲有一個咧佢就係大蝦啦。咁我就用一個美極豉油皇大蝦，幾興奮喎！見到佢有白鱔啊，今日呢度我就見師傅其實佢就已經咧就上咗嗰個即係有少少係汁料喺度啊，你可以豉汁啊或者其他整法都得嘅。咁啊，但係白鱔咧，梗係呢個豉汁蒸啦，都嗌咗一個咧，佢就係龍虎斑啊，呢啲係斑啦，清蒸，跟住加少熟油啊、豉油落去咧，應該都好正㗎啦。係幾多件都得嘅，即係你一個 order 咧，你可以2件又得，4件又得，即係你可以好飽肚嘅，你可以自由選擇咯。譬如我中意食鱔嘅，我嗌4件、6件，其實係好靈活嘅成件事。蒸嗰啲啊10零分鐘左右到啦，其實都算可接受嘅，即係個嗱佢呢個椒鹽九肚魚咧，頭先擺落嚟嘅都係脆殼殼嘅個表層。咁我而家擺咗一陣咧，有少少腍啊，但係我睇下個魚先。哇，同埋今日個黃花魚咧幾大件嘅，佢裏邊個肉咧真係好滑，好特別嘅呢個外脆內軟咁咯。啱擺落嚟咧就係一個鱔，咁我自己都幾期待呢一個嘅，佢係白鱔嚟啊嘛，哇，好似都幾濃味下咁啊，哇！上面有少少醬汁啊，同埋啲豉椒咁樣。非常之香口嘅呢個鱔好滑咯，即係個鱔咧，佢個皮啦，同埋個肉都幾靚。咩鱔咧當然有骨啦，咁不過佢呢隻就唔係話好彈牙嗰啲嚟嘅，但都好好味。佢調味調得好喎，佢一個咧，另外一個咧我都幾期待就係呢一個龍虎斑塊啊，清蒸嘅斑塊，哇幾大片你睇呢度。咁呢個斑塊咧當然咧就佢就清蒸落咗少豉油咁啦，個肉好靚，個魚咧好新鮮，食到係有蒸魚嗰種鮮味喺度，但佢有一個問題咧，就係我覺得佢可能師傅太趕，佢起肉嗰陣時咧起得唔係咁靚，佢個骨咧都幾多下。如果係以普通蒸斑塊嚟講，你起肉咧其實起得靚係可以係啖肉嗰隻嚟，咁但係呢一隻咧佢係多骨咯，咁所以大家食嗰陣時就記住留意翻啦，呢個斑塊唔係冇骨，都幾多骨下添嘅，咁但係佢魚靚啦。蒸嘅時間靚啦，魚肉好有鮮味咯。蒸魚豉油咧，佢唔會話好搶或者係好甜嗰隻嚟，食得好舒服嘅。咁上面咧仲有啲葱段啊嗰啲咁樣原貝啦。嗱呢一個咧，我哋見佢出邊嗰啲幾大粒嘅。咁當然啦，蒸完之後咧就會縮一縮嘅，蒜蓉粉絲蒸㗎啦。見咧就好似即係比較細粒啲啦。如果相對其他嗰幾款海鮮呢個咧，就相對較為少少失色咗啲啦。暫時睇，咁我都冇錯啦。呢個咧，我覺得個原貝時間有啲過啊，即係比較實咯呢個你見。咁另外咧就呢個美極蝦啦，美極蝦球。咁我覺得佢就呢個蝦球，首先呢隻蝦相對咧即係較為細隻啲啦。如果我嚟做蝦球，冇乜肉啊，你見比較弱雞啲啊呢個蝦，有啲可惜嘅。咁啊個調味啊上色都幾靚啦，見佢。咁我不如攞隻大啲嘅試下啦，同大家。美極咧上得好嘅，即係個味道都啱嘅，唔會話好搶好鹹嗰隻。咁啊，唯一可惜就係嗰個蝦本身嘅材料啦，係細隻啲。不過呢個隻咧就個蝦殼咧都薄身嘅，咁啲蝦咧都係新鮮嘅，純粹就係佢比較細隻啲咯。下邊咧就有啲嘅葱段啊喺度，想爆香佢先咯，有心機做啦嚇呢一個都。好，跟住咧就誠意推介啦。頭先觀眾都撞到佢都話：喂，咦，我龍蝦包要試下喎，同我講呢個咧都幾靚嘅。佢好特別嘅喎，佢係一個包啦，佢係側邊咧係烘過嚟嘅，你見咧成個包好脆、好鬆脆嗰隻嚟嘅。
咁裏邊咧佢打開咗個窿，就釀嗰啲龍蝦肉落去啦，因為溝咗少少嘅醬料啦落去釀，就擺去焗。睇下佢啲龍蝦肉有幾多，睇下呢度全部都係龍蝦肉嚟。個佔嗰個比例啊，都幾多喎成個包，即係佢唔係包多個肉啊，佢係龍蝦肉多個包喎呢個。不過我勸咧，大家就唔好一嚟到嗰陣時食啊，因為佢哋真係幾好味啊！你突然間咧多拍咗一個咧，就會壓咗你個三分一個肚啊！每人半件就差唔多，切到咧細細嚿咁樣啦，變咗你入口嗰陣時咧個感覺咧唔會話覺得太流或者係太 heavy 咯，因為個包有少少牛油香嘅，都唔係話。即係 hea 嘅呢個包，咁另外咧蔬菜咧其實都係咧，即係頭先見到啊現場即刻整，你自己揀啦。嗰度有過10款嘅蔬菜同埋個做法啦。我哋用一個咧就係上湯嘅秋葵啦，就另外就係一個蒜蓉西蘭花。嗱呢啲咧留意翻咧，雖然咧即係好普通嘅一個做法啦，但係佢都唔係好馬虎。咁啊，亦都有蒜蓉啊，師傅係現場咧係用翻嗰個做法去做，就唔係話大堆頭筆翻出嚟嗰啲啦。你見到西蘭花都係，你見係都幾多蒜蓉，即係個料頭佢係俾翻足嚟。呢個咧就係薑汁芥蘭啱啱嚟嘅，你睇咧佢係呢啲芥蘭咧，你見咧個頭尾尾咧都係界過嚟啦，即係切到一半，唔係就成條咁劈落去嘅，係啦，冇話黃嘅，都係時間啱啱好嘅，幾靚嘅啲蔬菜啊，每一款都做得幾好啊！到甜品嘅部分啦，甜品咧佢就啲選擇啊、食物啊嗰個款式都可以嘅。咁啊有啲唔同種類嘅蛋糕啦，咁同埋當然呢度澳門嚟㗎嘛，一定就有葡撻啦，仲有一個嘅合桃餅啦，亦都有一個咧特別啲咧就係一個嘅就係呢個班戟啦，都想做到好似日本嗰啲咧好厚身、好挺身嗰啲咁啊，都係現場咧即係師傅喺度即刻整嘅。咁我覺得都即係誠意搭夠嘅呢一個。咁佢上面咧就有啲 cream 咁樣，佢唔係話好滑嘅。咁佢蛋香味咧係就係幾足夠嘅呢一隻，都唔係話太差。你見到呢個，另外一個咧比較心機做下椰皇布甸啦，佢裏邊咧就加咗啲糖咁咧，再用火槍嚟燒一燒佢咁樣啦。咁呢一個都幾特別嘅。葡撻就呢一個咧就好似唔係幾完整咁咯，即係有少少甩皮甩骨咁啊，同埋幾薄個底。咧呢一個合桃餅咧幾好食嘅，幾鬆化嘅。其實你拎起手你都知嘅，好鬆化。呢個仲要暖暖地咧，哇！呢個好正。呢一隻咧就係當然啦，心太軟呢焗嘅就定時定候就會出嚟㗎啦，好似幾靚咁喎。我又想試下呢個心太軟先。哇！啱啱整起好靚，哇！呢個真係留心喎。呢個 OK，哇幾香嘅朱古力味。嗱好咁樣食完埋個甜品咧，我哋都真係差唔多啦，算係好快手，我都很可以試味之餘，努力啦，將每一個食物咧盡量可以拍得到，或者我自己可以試到咧，將我自己嘅感受咧係話翻俾大家聽啦。咁所以多多支持下。呢個自助餐咧係幾唔同因為今日咧都撞到好多觀眾咧喺度啊嘛。今日咧其實呢個自助餐咧就6點鐘開始就食到9點鐘，個時間咧係的確比較倉促一啲嘅。即係佢呢度又係標榜現場即製嘅海鮮啊嘛。咁始終咧都係要啲時間等一等咁樣啦。價錢咧而家佢上到去，我今日食咧就819蚊，再加一咧係900蚊嘅啦。講緊一個頭，佢個時間咧希望佢可以拉翻長少少啦。嗰個食物嘅種類咧，佢個熟食咧。即係咁耐以嚟咧，即係食都覺得佢係好少嘅。除咗海鮮之外咧，就真係冇乜特別嘅熟食可以揾得到啦。即係咁講。咁同埋個感覺咧，就係你會覺得佢個重點精神真係全部揾晒海鮮同埋海鮮。咁如果大家嚟咧，就一定咧係要好中意食海鮮，仲要係熟海鮮，即係現場即製嘅熱海鮮。咁你就會覺得好 happy 啦！呢間餐廳。所以咧，佢價錢比較貴啦，時間係短嘅。咁同埋咧個熟食個選擇係少幾個咧，就係佢比較遜色啲嘅地方咁樣。唔使講啦，大家都知啊，即係佢嗰個熱嘅海鮮啦，現場即做嗰個海鮮質素係高嘅，用料係靚嘅，同埋佢唔孤寒嘅啦。龍蝦係源源不絕咁樣供應嘅，即使佢現場去做咧，佢都唔會話嘥好多時間。師傅咧去做咧嗰個技巧掌握得咧都係幾好嘅。佢唔會話俾你感覺大鑊飯咯，佢真係每一個你想點做，佢就每一份同你炒。咁呢啲咧就係嗰個時間同埋嗰個心機同成餐飯，我諗個精華所在就係喺呢一度啦。甜品咧，我覺得都種類算係合適啦，可以嘅。
咁同埋大部分佢出得嚟嘅食品啦，即係我哋今日食嘅熱海鮮啊，少部分嘅熟食啊，龍蝦包啊、龍蝦湯啊，所有海鮮有關嘅食物咧，佢呢度個質素都幾高嘅。成餐飯咧，我自己覺得都係滿意嘅。咁啊，何況咧就係大家都知啦，自助餐嗰邊佢已經冇咗一個咧，即係無限量供應嘅現場即製海鮮啊嘛。咁呢一間咧已經可以講話係澳門全澳門唯一一間咧，真係有無限量現場即做海鮮供應嘅自助餐廳嚟嘅咯喎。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咯喎，咁啊希望大家都中意啦，中意嘅記得俾個 like 啦，因為我今日真係特登咧，即係再踩過嚟呢一間去拍俾大家睇，所以咧的確咧好需要大家嘅支持嘅。嗱，今日講到呢度啦，如果有咩咧喺下面可以咧繼續留言啦。如果大家有嚟過呢度咧，亦都可以話俾我聽你哋中意食啲咩，或者有啲咩好嘢食咯喎。咁啊，今日嚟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咯喎，係咁先，拜拜。